首期2萬買珠海市河景3房，唔係斗門，係珠海市，仲送埋個停車位俾你。大家好，我係珠海兵哥，兵哥今日嚟到唐家高新區呢個位置，咁我哋而家喺北圍，咁我哋樓下呢係河景公園，就係我哋個樓盤前方啦。我哋個樓呢係直接望到河景嘅，咁我哋而家賣緊係86平方到95平方嘅，係帶埋精裝修嘅現房，而家直接首期2萬蚊就可以送精裝修，送埋停車位。發展商再幫你送埋半年義工，即係前半年你唔使供，大概就送多5萬蚊俾你啦。咁再幫你交埋契稅嘅，所以我哋只攞2萬蚊出嚟就得啦。咁我哋睇下前方，前方咧就係我哋個呢棟樓嘅後邊咧就係我哋個寶龍城啦，就係而家唐家最大嘅商業體嘅大型商場嚟嘅。咁咧我哋左邊咧就係我哋個海邊同埋我哋個學校啦。咁唐家出名嘅咧，北師大、北理工同埋中山大學。同埋香港嘅浸會大學都喺唐家呢邊嘅，所以講咧呢邊咧係好多高薪人才。跟住邊個咧入到我哋個小區呢個86平方呢個房，咁我哋陽台直接係朝南望我哋個河景嘅。咁呢個86平方咧，首期2萬蚊咧，月供大概係7000蚊左右嘅。因為佢係市中心，所以講佢個門檻咧係都有一定嘅條件嘅，佢唔似得斗門、坦洲嗰啲月供3、4千蚊啊。市中心有市中心嘅優勢嘅。咁跟住兵哥入門口咧，呢個位置咧就我哋嘅大門口啦。咁入嚟咧，我哋做到個屏風嘅。咁咧呢邊咧係我哋嘅客廳，呢邊我哋嘅廚房。廚房咧唔係好大，但係可以擺個雙開門冰箱，有個窗戶啊，大概係7個方，還是 OK 嘅。咁睇下我哋嘅休息區，我哋先睇下最細嘅兒童房先。呢個兒童房咧，其實做個上下鋪咧還是 OK 嘅。嗱，呢個空間啊，擺個1.8米嘅床咧有少少壓迫感，但係擺個1.5米冇問題，直接望住我哋嘅小區啊。咁咧，我哋睇下第2個房間。我哋第2個房間咧，呢個房間就比較大啦。嗱，擺1.8米嘅床之後咧，仲有空間嘅，因為呢個咧我哋送咗一部分面積嘅。啊，而家我哋擺呢個電腦，擺2台電腦都好大下嘅。咁咧，睇下我哋個客廳呢度就叫河景嘅，啱先已經睇咗。咁攝影師再睇下嗱，咁我哋3、4樓以上咧都可以睇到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喺我哋個8樓嘅。嗱，呢個景觀面係非常之靚，呢度係非常之安靜嘅。我哋樓下呢啲路咧係屬於內部道路嚟嘅，唔係好多車嘅。嗱，咁睇下我哋嘅洗手間同埋洗手台嘅位置。洗手台咧呢個位置咧就唔影響上廁所嘅位置啦。早上喺呢度刷牙洗面嗱。我哋呢個戶型咧唯一嘅缺點咧係得1個洗手間嘅。嗱，直接首期2萬，毫無套路，唔冇分期嘅。嗱，呢個主人房就夠大啦。哇，擺咗1.8米嘅大床，仲送埋個飄台位，個衣櫃咧都好大隻嘅。嗱，小師睇下我哋嘅衣櫃先。呢個衣櫃 OK 噶 ，OK， 跟住兵哥咧睇下我哋個95平方嘅，咁我哋個95平方同埋86個咧，其實係差唔到幾多嘅，因為嗰個總價咧係差10零萬，咁我哋嘅月供咧其實係差幾百蚊，咁首期咧都係2萬啊，咁月供發展商幫你供半年，咁你前期係冇壓力嘅，你只需攞2萬蚊出嚟，咁呢個位置咧翻到廣州大橋口岸咧，大概係45分鐘左右嘅。其實個時間咧還是 OK 嘅，因為畢竟呢度係高新區，係市區，係養老嘅首選嚟嘅。咁我哋睇下95平方。咁我哋呢度咧離我哋個後期翻深圳啊，同埋去廣州咧，我哋直達高速咧係非常之方便。咁我哋入門口呢一隻咧係我哋個95平方，入門口睇我哋個廚房先。呢個廚房咧，我覺得 OK 啦，大概係7到8個方。呢度可以擺個雙開門冰箱，因為而家發展商咧佢係擺呢個細冰箱嘅，實際上可以擺個雙開門。咁我哋嘅鞋櫃位咧，大概有1.8米嘅空間，還是 OK。再入嚟咧，睇我哋個飯台，嗱呢度擺個圓台咧，會更加理想啲嘅。咁睇下自己個需求。嗱呢邊咧，仲2樓位置俾你做酒櫃嘅空間，非常之 OK。咁咧，我哋出嚟睇下呢個，哇！咁我哋個戶型咧有少少區別，有啲棟數咧係睇到河景，有啲係睇唔到嘅。睇唔到咧，單價會平翻少少。嗱，我哋可以望到呢隻戶型，嗱。8樓就可以望到我哋個海景，啊，真係好正嘅。嗱，你睇下啲城市面貌係非常之 OK。嗱，我哋呢度其實離高鐵咧係有一定嘅距離嘅，因為我哋影視頻啊有大幾百米嘅，所以講大家唔驚，呢個唔會嘈到大家嘅嚇。咁咧呢個咧係動靜分離嘅，咁我哋個房間咧係分佈喺兩邊嘅。首先咧先睇我哋嘅主人房先。嗱，我哋嘅主人房咧。入嚟之後咧，就可以望到我哋個河景，坐喺飄台嘅位置。嗱，呢個位置咧，幫你2樓一個保險櫃嘅位置。咁我哋嘅洗手間咧，就喺另外一邊啦。嗱，我哋呢個係做到南北通嘅主人房，兩邊咧
係有我哋個衣櫃嘅，咁裏邊咧就係洗手間，乾濕分離，空間感非常之大嘅。呢度洗手台 ，OK。跟住兵哥咧出門口仲可以睇到我哋另外一個工位嗱，其實佢呢邊咧就唔佔用空間嗱，呢個工位咧乾濕分離嘅，非常之大氣。OK， 跟住兵哥咧一齊再睇下我哋個最細嘅房間先。其實咧我中意帶大家睇最細嘅房間，點解咧？因為每個房佢都會有最細最唔亮點嘅嘢，咁你睇咗最細嘅嘢，你可以接受咧，成間屋咧你可以接受到噶啦。我哋可以睇到就係呢個床咧係1.5米左右嘅，呢邊有個特色，可以做個衣櫃喺呢個位置，嗱、呢個空間 OK 嘅，呢度仲可以擺書台。我哋第3個房間係朝南嘅，嗱係直接望河景，咁咧呢個特色就係呢個衣櫃啦。你睇下個衣櫃咧都係保留咗衣櫃位，直接係唔佔用空間嘅。咁咧跟住兵哥咧一齊再睇下我哋嘅下邊嘅綠化同埋我哋嘅小區。我哋睇完呢個盤咧，其實好多人關注問兵哥，隔離係咪一個錦繡海灣城啊？咁嗰邊都係首期3萬，呢度首期3萬，我點解唔買隔離嘅小區呢？兵哥咁同你講，珠海叫珠海市，中山係中山，係有一定嘅區別嘅。嗰邊月供大概係4500到5000蚊，咁呢度多2000蚊，享受珠海市個配套，性質唔一樣，包埋以後你出售都唔一樣。咁我哋呢個盤呢個周邊呢，我哋前方呢啲樓全部最高峰賣到33000到35000蚊。咁而家清盤特惠大概係18000蚊，有啲樓層低樓層17000幾，帶埋精裝修，所以講比之前平咗50%，真係50%係好誇張。所以講而家你入手珠海市會性價比比較高，同埋你而家入手，你過幾年再養老或者到時候後期再置業嘅話，呢個樓係好舒服嘅。你可以望到嘅就係你感覺河景，你感覺海景，我哋直測海景。後期呢呢條路呢會起深珠通道，深珠通道呢就係珠海直達深圳嘅，所以講係非常之方便。咁呢如果你有買珠海市嘅打算，又唔使使咁多錢嘅呢，就可以揀呢個盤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呢，記得聯繫兵哥啦。呢期呢係咁先，拜拜。